我自己就喺香港嗰度畢業啦，咁啊係聽力學嘅碩士畢業啦。呢個一樣都係傾開落呢度啦，跟住坐住佢啦。我哋一陣要頭先講解出嚟，咁我哋可以熬一熬佢啦。我打好拳啊，打半手啊，或者一拳就一手啊，我去聽下手啊。咁咧我哋等陣飲個手沖啦，咁啊一路飲我哋等陣一路傾下咁樣。咁因為咧，其實你如果要開間咖啡店咧，其實你都